Hello everyone, this is One Bob。然之後我哋今日要做一個paddleboard。首先俾大家睇下我而家嘅 paddleboard 嘅狀態先，就係咁樣嘅一個狀態。我有兩個 package 啦 ，digital drop 平衡輸出線。哦，好 simple 啊，冇所謂。做乜嘢啊你？哇，係嘛？好聚手啊！喂，好最比之前嗰隻紅色嘅靚，我覺得。好似磚頭啊！我覺得我今次係會滿意嘅，因為我上次咧買咗隻藍色嘅 Boss 新出嗰隻咧，嗰個 Poly Shifter 啊，咁嗰隻咧可以上升3個8度，同埋往下降3個8度。但係我就係覺得佢嘅聲音，特別係低音就唔係好實啊。咁我哋而家嘅配色咧就好搭啦，大家睇到我嘅主要係白色同埋灰色為主啦。咁呢度有個黑色嘅就係 Metal Black。我覺得我哋波仔成日都好似發出啲怪聲，大家唔好介意。可以其實你可以從 Michael Jackson 嘅嗰個角度嚟參考下。我覺得我擺喺邊，每樣嘢都好型，但係呢嚿嘢特別之型咯，唔夠長。撲街咁樣咯，哇好呢啲線咧就可以是但咁樣你自己去組裝啦。等一陣先使用啦，好，咁我哋就暫停先。咁大家睇到而家嘅排布已經係少少變化。我哋嘅 black drop 喺左邊，然之後 hot tone full switch 同埋 pedal 嘅。咁接落嚟會同大家做一個唔同 drop key 嘅 demo。首先我哋嘅琴係 drop D。然之後我哋 drop 一個變成 parallel mode。drop 兩個變成 drop C。drop 3個就係好似七弦吉他咁啦，但係我哋係 drop D 嘅 setting 啦，就係drop 4個變成我哋嘅 Diary of Jane。我哋 drop 5個，等佢變成正宗嘅 drop A setting。降7個變成 drop G。最尾嘅最尾，我哋可以 drop 一個 octave 啦，咁就可以扮8弦吉他啦。